有個好消息話俾大家聽 ，ASOFIX 嘅 C5 同埋 D10 咧就做緊暑期大優惠嘅，由即日起去到26年嘅7月31號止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就唔好錯過啦。終於逃離城市嘅喧囂，踩住單車，吹住鄉間嘅風，感覺自己嘅靈魂都翻晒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Bike Michael。咁今日咧就要多謝晒呢位車友咧，就購買咗 ASOFIX 嘅 D10碳纖3刀嘅版本。咁佢就有位將軍澳嘅朋友咧，就介紹佢過嚟 MBike 度買車嘅。咁啊喺度咧多謝晒你哋嘅支持先。咁主要今日嚟分享一下咧，買咗部新車之後咧，你要跟啲咩配件出車先至為之 very good 啊？首先梗係要有個車袋啦，可以擺銀包鎖匙啦，跟住就水樽啦，飲水、頭燈、尾燈。咁呢個係固定水樽嘅帶嚟嘅，跟住就兩個易行轆啦，咁啊需要一個貨架啦，同埋一個泥檔嘅。咁而家就安裝上去先。咁啱啱呢一隻 Ace 咧就出咗一隻專用嘅泥檔嘅，同埋一個貨架。咁裝落去咧都非常之簡易嘅，咁亦都唔會框到個胎嘅。咁呢個貨架同泥檔咧個設計咧就係一 set 嚟嘅。咁啊裝咗上去之後咧，亦都係後轆唔會揩胎。咁啊4個易行轆襯埋紫色。咁就靚晒啦！咁較早前買咗 D10 嘅朋友咧，不妨都可以考慮下裝翻呢一款嘅泥檔貨架嘅。咁就係專門為粗胎而設嘅啦，呢一款就非常之好嘅。因為 D10 咧就冇水樽嘅螺絲位嘅，咁所以要加條索帶扣落去啦。咁然之後咧再襯翻呢一隻磁吸嘅水壺，咁佢要撳掣先可以甩到出嚟嘅。咁呢隻佢都係非常之穩陣嘅一款水架嚟嘅。咁啊防抄牌啊當然要裝翻個頭燈啦。咁幾光幾暗都唔係話一個重點，最緊要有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一個強光燈啦。咁啊車頭白燈啦，尾就係紅燈啦。咁呢啲出車就係必備噶啦。咁啊能見度亦都可以提高嘅。咁啊俾人睇嘅呢啲。咁最後加翻個袋仔啦，可以擺銀包鎖匙啊雜物啊。咁呢個袋仲可以擺多支水添嘅。都相當唔錯嘅，咁成部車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過嚟我哋 MBike 度買車或者改車呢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嘅電話就係62740501，歡迎大家查詢嘅。最後都嚟翻個投票，如果大家覺得今日呢部車都唔錯嘅話呢，歡迎喺留言區落個一字。正所謂菊花有菊眼，中意點揀咪點揀咯。好，咁今集嘅節目呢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唔到我啦笨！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Bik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